嗱，中年好聲音4咧，咁啊臨決賽之前嘅5個回合入面咧，咁啊上個禮拜就已經係播出咗個第1個回合啦，咁啊啱啱都播出咗第2個回合噶啦。咁今次咧個主題就係原唱之夜。嗱，咁啊顧名思義啦，話明原唱啦，咁啊當然揀到嘅隻歌咧，就嗰隻歌嘅原唱者咧都會咧上嚟咧幫手咧做助力嘅。嗱，今次嘅嘉賓嘅評審咧就換嚟阿 B 哥哥鐘鎮濤啊，咁仲有就係呢一個知音人咧，亦都好猛料喎，2位前輩啊，就係阿米雪姐姐同埋阿石修哥哥啦。嗱，咁上一個禮拜咧就播出咗第1個回合啦。咁上次咧最低分嗰3位咧就分別就係阿周志康啦、陳玉培啦同埋鄭仲豪嘅喎。嗱，咁啱啱播出嘅第2個回合啦，原唱之夜咧，咁啊個分數咧就會好緊要噶啦，因為咧就係一路咁樣疊加上去啊。嗱，啱啱播出嘅呢一集嚇原唱之夜咧，即係我自己又覺得咧就真係幾好睇嘅，因為咧原唱者咧都係有份咧出現咧嚟到去幫手啊，所以咧其實啊都係個水準都相當高啊。而且我發覺咧，仲有好幾位嘅參賽者咧，就因為得到原唱者嘅幫忙底下咧，都竟然俾我咧發現咗佢哋有啲新啲嘅嘢出到嚟嘅喎。咁所以都唔係話冇火花㗎。嗱，第1位出場嘅咧就係阿鄭嘉星啊。咁佢啊就係派咗邊一位嘅原唱者嚟到去同佢合作咧？就係阿李健達啦。咁大家可能或者係咪好似有啲生面口喎？李健達嗱，或者咁樣講啦。咁因為我諗佢應該係屬於嗰啲係屬於係唱作類型嘅歌手啊。咁啊又唔算得話係偶像派啦。咁啊所以可能咧就真係有啲朋友仔好似好生面口咯對於呢個名。咁啊嗱，佢揀嚟嘅一隻歌咧就叫做也許不易啊。其實呢隻歌咧都我自己又覺得都比較特別少少啦因為隻歌又講唔上得話係真係好流行啊，即係用流行曲嚟形容呢隻歌咧，我又覺得好似又唔係太貼切。嗱，我見咧阿嘉星咧佢自己本身嗰把聲咧就真係唱呢隻歌又特別即係有質感啊。咁啊，所以咧我聽落咧又都聽得都幾舒服㗎。咁啊，但係咧，因為正如即係我頭先所講啦，呢隻歌咧其實嚴格嚟講咧就唔可以講得話係即係啲即係真係好 hit 嘅流行曲啊。咁啊，所以我覺得咧就揀咗呢隻歌俾阿嘉星唱咧，就其實就有少少蝕底咗嘅。咁同埋加上咧，阿嘉星今次咧就話第1個出場啊。咁嗱呢一度咧又變咗又多一樣嘢咧係蝕底咗。咁嗱，雖然阿嘉星都唱得幾唔錯啊，但係就得87分。嗱，你要知道啦，即係嚟到即係而家10強啊，其實咧你攞唔到9字頭咧，都真係有少少擔心㗎嚇。咁啊，嘉星嘅表現啊，絕對係合格嘅，因為佢唱到隻歌嗰個感覺出嚟啊，幾好 feel 嘅。只不過咧就係蝕底就蝕底在，因為隻歌咧就真係完全唔可以稱得上係真係流行元素好強嘅一首歌咯。咁第2位出場嘅參賽者就係阿許美琪啊。咁咧佢咧就被派到咧幫手嘅原唱者咧就係阿小肥啦。咁啊小肥咧就揀嚟佢一隻歌啦，叫寵物啊。咁嗱呢隻歌咧又係好難唱嘅一首歌。咁啊但係因為小肥咧佢本身咧自己咧即係唱歌技巧都有翻咁上下噶嘛。咁啊所以阿美琪咧其實咧抽到唱呢隻歌咧都唔係冇難度㗎。對於佢嚟講，因為即係其實個音差都好大嘅呢隻歌。咁所以我咪話小肥佢真係呢個唱歌功力都真係都唔係嘢少啊嚇。咁啊見到可能唔知阿美琪係咪都係有少少緊張咧？咁有啲嘅失誤出現咗啦，就係咧唔記得歌詞啊。
但係咧都好好彩啊！我見到咧佢即係拍住阿小肥咧，咁啊個默契咧都有啲嘅喎。咁啊阿小肥都好醒目噶啦。咁啊見到阿美琪咧，咦好似嗌求救喎，即打咗眼色咁樣咁啊咁，所以阿小肥咧佢都有幫下手提下水咁樣啦。咁啊但係當然啦，咁啊嚟到呢啲比賽去到後期啦。都講咗啦，即係呢啲咁嘅所謂嘅低級嘅一啲嘅失誤咧，其實咧都幾折磨人㗎嚇。咁嗱，咁少少嘅呢個失誤咧，咁當然咧就有影響㗎啦。嗱，雖然咧佢今次都唱得幾唔錯，因為呢隻歌咧真係好難唱啊嚇。咁啊，但係少少失誤咧，咁啊換嚟就係咁佢今次嘅分數咧就係89分嘅。咁啊，但係咁講啦，咁其實我都滿意佢呢首歌，佢唱得都真係相當之唔錯㗎。不過咁啊，仍然都見到咧，即係如果拍埋阿小肥嗰度咧，咁啊確實咧就話小肥似乎個功力咧就真係略勝一籌啊。嗱，第3位出場嘅參賽者就係陳旭培，咁派嚟幫佢手嘅原唱者就係阿胡鴻鈞啦。咁佢哋揀一隻歌咧就叫做《太難開始》啊。咁啊，雖然阿旭培咧，佢話咧呢隻歌就唔係佢即係最中意嗰隻啦，咁但係就阿鴻鈞就都揀咗呢隻歌咧，就俾阿旭培唱嘅，咁啊都唔緊要啦。咁呢隻歌都係一個好嘅歌啊。嗱，咁其實呢隻歌咧都唔係容易唱啊，即係都有啲高音嘅部分啦。咁啊，見到阿旭培咧，佢表現咧都唔差嘅。咁啊，但係係見到有陣時有一兩句咧，去到有啲位咧，咦好似有啲多辛苦哦。咁啊，原來咧佢話咧本身個喉嚨咧嗰日都有啲唔舒服喎。咁啊，但係先前佢冇講啦，真係冇人知啦嚇。咁啊，但係都見到評審阿 B 哥哥咧，佢話都係咪個喉嚨有啲唔舒服啊？咁都即係原來都聽得出佢有啲唔係好妥當喎咁樣。咁啊係嘅，咁啊爭咗少少，咁但係我又覺得阿旭培咧，咁啊拍住阿胡鴻鈞咧，佢今次呢隻歌咧，佢唱得都幾好 feel，我覺得嚇，咁啊我覺得即係就 so far 咧聽咗幾位嘅參賽者咧，咁啊個個都唱得真係幾唔錯嚇，咁啊所以咧嗱，今次咧阿旭培咧就嗱，因為即係個喉嚨有少少事啦嚇，咁啊但係佢唱得都幾有 feel 喎，呢隻歌我覺得佢唱得幾好嘅，咁同埋呢隻歌都唔係容易唱啊，因為有啲位係高音啊，咁呢隻歌咧佢就攞到89分嘅。嗱，咁啊雖然冇9字頭啦，咁啊但係咧其實我覺得89啊同埋90呢啲咧太接近啦嚇，咁所以如果你攞8字頭咧，我覺得如果你挨近係攞89分咧都還可以嘅，咁啊但係咧你話去到88啊甚至87咧，咁就有少少危險咯。咁佢係89分嘅。嗱，第4位出場咧就係阿鄭仲豪啊。咁咧佢就有邊一位嘅原唱者去幫手咧？咁啊開心啦，因為咧都係夾 band 嘅喎，咁就係 Supper Moment 嘅主音Sunny咧就係嚟幫手啊。咁啊揀咗隻歌就係佢哋Supper Moment 嘅幸福之歌。嗱，咁呢隻歌都街知巷聞㗎啦，都好多朋友仔都即係識得㗎啦嚇。咁呢隻歌咧就我見到阿仲豪咧。都哇成個生猛晒喎，因為真係好難得，真係俾佢可以抽到係揾個 band 嘅可以夾到嘅，咁啊所以就佢都兩眼發光，我見到佢，咁佢都好開心喎，睇得出喎，真係咁啊見到阿仲豪佢咧都都好投入落隻歌度，咁啊見到佢拍住咧同阿 Sunny 咧，我覺得即係兩個有火花喎，咁所以咧。少有地我又見到仲豪今次咧竟然都爆高音都可能都真係太開心咁啊好投入咁啊所以變咗咧就出嚟咧，我覺得咧就個感覺都真係相當之唔錯咁啊連啲評審都係好 enjoy 咁喎，咁今次咧嗱都真係高分啲啦，因為以前咧即係先前嗰幾次嘅比賽咧，都話仲豪都係停留喺即係中游位置啲分數啦。今日咧呢一次咧就話唱得真係幾唔錯，咁啊突破咗啦，咁啊有93分喎，咁啊真係算係高分
咁呢隻歌咧，我睇佢哋唱咧，咁我自己都好有 feel 啊。但係咧，我係略嫌啊，仲豪佢唔夠放，再放啲咧就好啦。咁唔知係咪都緊張咧？可能或者係啦，可能又即係偶像啊嘛。佢話都係偶像嚟嘅。咁啊，既然拍住偶像唱歌，咁可能都係小賓面都可能真係有啲緊張嘅嚇。咁啊，等我下次佢如果可以再放啲咧，咁就好啦。第5位出場嘅參賽者啊，許雲妮啊，咁咧就邊位幫佢手咧？就係劉雅麗啦。咁啊係啊，即係劉雅麗都即係唱過一啲係舞台劇噶嘛。咁啊，所以咧個舞台劇嗰個 feel 都係幾重下嘅。咁其實都啱嘅，因為咧阿雲妮如果拍住阿劉雅麗咧，咁我自己咧想像中都覺得其實個畫面算係幾唔錯，因為雲妮佢本身都係一個歌手啊嘛嚇，咁啊所以咧表演嘅經驗咧其實豐富嘅。咁今次咧佢得到阿劉雅麗嘅幫手啦，咁咧亦都係帶咗一個新少少嘅模式啊去演繹呢隻歌啊，就係一個百老匯式嘅一個裝扮啊。咁阿雲妮就係扮演係女士啦，咁劉雅麗咧就係着晒 tuxedo 咁樣啦，類似啦嚇，咁扮一個男士啊，咁所以咧其實企出嚟咧，咁個舞台 feel 咧，舞台劇嗰個 feel 咧就係重嘅嚇，咁所以都幾有戲㗎嚇，即係做戲嗰個戲嚇，唔係即係聲戲嗰個戲啊。咁但係我覺得就係佢哋兩個合拍出嚟咧，就都令到我覺得真係好似睇緊舞台劇，咁所以咧我感覺都幾新鮮啊！咁同埋見到阿雲妮咧，同埋阿劉雅麗兩個好投入啊！同埋咧，阿雲妮咧，佢今次唱呢隻歌咧，佢有把新嘅聲俾我聽到啊！嚇，咁可能就係要就翻隻歌啦嚇，咁所以咧我見到咦〜有啲音咧，我好似未聽過阿雲妮係用嘅喎。咁今次佢呢隻歌咧，就令我聽到一把佢新啲嘅聲啊。咁所以咧，對於我嚟講就好新鮮啦。咁今次咧，佢哋演繹呢隻歌咧，就分數咧都唔低啊，有93分喎。好啦，第6位出場嘅就係周志康啊。嗱，抽到同佢拍嘅原唱者。咦，原來都係佢啲老死嚟嘅喎，啲 friend 嚟嘅喎，就係關楚耀啊。咁咧，阿楚耀咧就揀嚟佢一隻叫做《你當我什麼》咧嚟到去同阿志康合唱嘅。咁嗱，我又想講咧，阿志康今次咧就有啲新嘅嘢俾到我啦。我聽到佢一把咧，以前佢咁多次唱歌我冇聽過嘅一把聲啊！我終於聽到咧一把聲係有翻啲力量啊，同埋咧聽得出咧阿志康咧好似咧用咗一個新嘅方式咧嚟到去唱歌啊，因為咧聽到一把聲咧係佢過往咧參加比賽嗰陣時咧我冇聽見過嘅一種新少少嘅聲音啊。即係我成日話佢咧，即係唱歌真係爭咁啲力噶嘛。嗱，今次咧佢唱呢一隻你當我什麼咧，我就覺得咧，咦，佢把聲咧係比較入咪啲，同埋真係響啲、有力啲啊，聽得出係有分別噶。咁仲有咧就係拍住啲即係啲 friend 嚟到唱歌咧，咁可能咧就又冇咁壓力大啦，咁就比較 relax 啲啦嚇。咁所以咧嗱，佢今次咧阿志康呢個表現咧就唔錯啦，咁終於都見到有90分啦今次。好啦，咁第7位出場嘅咧就係阿老虎仔啊，蔡密哲啊。咁今次咧幫手唱嘅原唱者就係阿連詩雅啦。咁阿連詩雅就揀嚟咧佢嘅一隻只要和你在一起咧嚟到同阿蔡密哲合唱嘅。咁嗱，今次咧就可能拍住阿連詩雅啦。咁阿連詩雅本身咧即係個聲咧就應該係比較 soft 一啲嘅，溫柔啲嘅。咁同阿密哲咧其實都有少少嘅差距啊。咁可能就係受咗阿連詩雅嘅影響啦嚇。咁都發覺咗咧，阿密哲咧今次唱呢隻歌咧，我又覺得佢有把新少少嘅聲出咗嚟喎。咁就係比較屬於
溫柔啲啦，就冇佢先前即係比賽即係多數情況底下咧，佢都比較係把聲係比較 aggressive 啲嘅，有陣時我覺得。咁呢隻歌咧就睇到佢溫柔嘅一面啊，咁所以咧又俾我見到佢一把比較新啲嘅聲啊。嗱，今次咧，所以我咪話咧啱啱播完呢一集咧，其實有好幾位嘅參賽者都俾我有一個好新嘅感覺啊，就係咁嘅意思啦。同埋咧，我留意到咧，可能就因為要即係盡量配合咧，隻歌比較溫柔啲啦。咁我見到咧蔡蜜智咧就全程咧都係其實係笑住嚟唱嘅隻歌。咁我覺得呢樣嘢可能就真係幫到啲手啦。咁嗱，佢今次咧蜜智咧用一把溫柔嘅聲嚟到唱呢一隻歌咧，咁咧89分其實都唔算話低分啊，因為我都講咗啦，89、90呢啲其實爭1分咧、1-2分咧，其實係好容易都會發生嘅嚇，咁所以89分唔算低分噶啦。咁同埋咧，其實呢隻歌咧唔好睇小話，好似好溫柔咁，但係其實呢隻歌都難唱啊，呢隻歌都嚇。不過蜜智佢自己本身咧，即係個唱功都有翻咁上下啦。咁唯一挑剔嘅咁可能就係即係始終。即係廣東話咧，咁可能就佢可能有啲咬字都仍然係爭少少啦嚇。咁呢隻歌89分算係咁噶啦。好啦，第8位出場嘅就係游淑晴啦。咁咧幫手唱歌嘅嗰位原唱者咧，哇係都前輩級噶啦，就係黃寶欣啊。咁佢咧就揀嚟一隻咧，即係當年都係街知巷聞嘅歌啊，十分之 hit 嘅歌啊，就係佢自己嘅一隻 I'm Your Friend, I'm Your Lover。嗱，呢隻歌咧我自己咧都好中意嘅。咁但係咧我又有個擔心啦，因為呢隻歌以為好 disco feel 嘅，係啦，即係好跳舞 feel 嘅。咁話呢隻歌，但係如果要攞嚟唱歌比賽用咧，我又覺得咦，喂，似乎都有難度變咗。嗱，呢隻歌係咪難唱？呢隻歌唔難唱，其實嗱就係因為唔難唱啦。其實要嘅技巧冇乜嘅，其實咁，但係一首咁 hit 嘅跳舞歌、disco 歌，咁你攞嚟參加比賽咧，其實就難度係大於咧，係在於喺邊度咧？就係你點樣可以有兩點做到出嚟咧？就係呢個問題啦。嗱，所以咧點解咧呢隻歌咧，我覺得淑晴咧就唔係話唔啱佢唱，只不過咧呢隻歌其實好難有得發揮得好啊，因為一首咁 hit 嘅歌，你點樣令佢再有多啲其他新啲嘅嘢，同埋其他嘅亮點咧？咁係真係高難度啊！咁所以咧呢隻歌咧，對於淑晴嚟講咧，就唱係一啲難度都冇啊！咁但係要令到隻歌感覺上係比較新啲fresh 啲啦，同埋同一時間又要可以 show 到淑晴佢自己嘅技巧有幾高咧，就變咗有啲難啦。咁所以今次咧嗱。即係論個分數嚟講咧，我又覺得真係唔算高啦。咁今次係88分。雖然現場就好多即係觀眾咧都跟住一齊唱呢隻歌個氣氛其實幾唔錯。但係呢隻歌咧就要真係發揮得好啲咧，想為淑晴攞分，即係攞分可以高啲咧，就呢度就有難度啦。其實咧，當中我見到有1-2次咧，其實咧有機會俾淑晴可以咧做到一啲嘅變化咧，而又幫到佢攞高分，我覺得。但係就偏偏咧就咦，點解淑晴又冇做到啊？嗱，去到有啲位我覺得咧有1-2句咧，其實佢可以升 key 唱㗎啦，因為咁本身淑晴佢自己都係即係飆開高音㗎嘛。咁我覺得呢隻歌咧，其實有1-2個位都可以咁樣做啊。咁我諗住佢，咦，會唔會咁樣可以即係會好啲咧？咁我預咗佢嗰個位會可能會爆高音上1-2粒音佢又冇做到啊。咁所以我又覺得有啲出奇嘅。咁我覺得佢浪費咗個機會咯嚇。咁所以今次88分啦嚇。咁即係我覺得就唔算太高啦。
嗱，第9位出場嘅就係尹景純啦。咁佢今次咧幫手唱歌嘅原唱者就係黃興平。咁啊揀嚟咧邊隻歌俾阿景純唱咧？就係佢一隻當然啦，好出名嘅，大家都好熟悉嘅歌，就係別問我是誰嘅國語版。嗱，呢隻歌咧真係大家都又係啦，好熟噶啦。咁啊呢啲咧又係喺唱 K 咧就即係經常都係被點唱啊呢啲歌。咁嗱呢隻歌嗱老實講啦，景純啊梗係唱女仔嘅歌梗冇問題啦。咁我哋見到即係已經拍住黃興平唱呢隻歌啊，真係好講真係真係好放心啊！咁啊結果都係一如我所料啦。咁啊見到阿景純都真係好投入隻歌，同埋見到阿景純佢唱得好輕鬆自在啊，同埋都好似不費吹灰之力咁樣咯，真係，所以都真係不得不佩服阿景純。即係我諗佢都確實都真係經常參加歌唱比賽咧，咁佢真係已經係習以為常咁，所以咧一切都嚟得好自然，好 natural 咯啲嘢。咁啊見阿景純佢相當投入呢隻歌，咁啊拍住阿黃興平咧，我感覺到咧佢哋真係好合拍啊！哦，可能都真係因為咧阿興平佢自己都有講，佢話既然要同人哋合唱，咁大佬咁都要培養個默契噶嘛。哦，咁原來咧佢係邀請咗阿尹景純咧，都特登有2日咧跟佢學呢一個嘅瑜伽，咁啊唔怪之得啦。咁啊係當中確實都真係 feel 到佢哋係有默契啊。咁而且就阿景純咧又。我覺得佢呢隻歌咧，佢個中音又好靚啦。其實我都講過啦，其實阿景純，我好中意阿景純嗰個中音啊，佢個中音係好靚啊。咁啊呢隻歌咧就，所以阿景純唱得好好聽呢隻歌。咁同埋咧，佢最犀利咧，我覺得咧，佢仲要係和住阿興平啊，有啲位佢係調翻轉，佢係做和音。所以即係話好勁，我覺得阿尹景純佢係啊，佢好似做咩位置都得㗎喎，即係佢都幾萬能 key 嚟㗎喎佢。咁今次咧就好好 feel 啊呢隻歌，我自己都覺得，我真係都覺得佢唱得非常之好啊。咁今次係好高分啊，咁啊應該係今晚最高分嘅94分啊。咁啊 B 哥哥鐘鎮濤咧，直頭又俾到95分俾佢哋啦嚇，咁啊所以都真係犀利啊！咁啊同即係佢上次咧拍住阿黃渤唱一隻人間咁樣去比較起上嚟，咁我就咁講喎，我反而中意咧今次別問我是誰啦。咁啊因為都真係覺得好好喎，佢唱得今次。咁啊，雖然佢2隻歌咧都唱到我起雞皮，最後出場噶啦，就係阿吳亦偉啊。咁佢就係拍住阿前輩，係啦，其中一個前輩就係湯寶如啦。咁阿湯咧就揀嚟佢一隻《相思風雨中》咧，就同阿亦偉合唱嘅。咁呢隻歌又係啦，大家都已經好熟悉啦，又係唱 K 又經常會唱嘅歌啊。咁亦偉嗱呢隻歌對於佢嚟講當然都係有難度啦，因為都係廣東話噶嘛。咁亦偉都仍然係努力當中啦，即係廣東話始終即係啲咬字你都知啊，即係唔容易啊。對於一個講呢個普通話嘅人嚟講啊，咁但係亦偉佢好嘢，有一樣嘢係好好嘢嘅，就係咧就係始終佢自己本身都係一個音樂製作人啦。咁所以咧佢即係唱歌咧，佢就算你話佢咬字即係可能爭啲都好啦，佢個 feel 咧係做到出嚟㗎。咁呢隻歌佢好嘢，佢唱到個 feel 出嚟，咁所以咧都高分啦。即係最緊要係呢樣嘢，咬字都即係其次啦。我覺得即係影響係好輕微嘅啫。咁但係佢最緊要就係佢好好 feel。咁所以我就覺得即係今次咧佢拍住阿湯咧。咁就感覺上咧就都好完整啊！俾我聽到一首即係合唱歌啊，就唔會話覺得有啲格格不入嘅感覺啊。咁佢今次咧就92分嘅，咁9字頭都已經係好好噶啦。咁仲要係唱即係廣東話咧，
始終對於阿易偉嚟講都係有啲多難度喺度嘅。咁我頭先都話啦，即係歌即係阿易偉喺度唱，即係唱到個 feel 出嚟啊嘛。咁啊，連阿 B 哥哥啊，鐘鎮濤佢都話喂，隻歌佢話聽到起雞皮喎嚇，咁所以都唔嘢少啦嚇。咁啊，所以阿易偉今次咧個表現咧，亦都係合格有餘啦。同埋最緊要咧就係佢啊冇唔記得歌詞啦。咁啊呢度就都對於佢嚟講都要加分㗎啦。嗱，所以咧我都話咧，啱啱播出呢一集咧，就真係有好幾位嘅參賽者都俾我有一個新啲嘅感覺啊，有一個新啲嘅聲咧聽到啊，同埋都有好幾位參賽者今次咧佢演繹咧都俾我感覺好好 feel 啊，咁啊所以我覺得呢一集咧都係好精彩嘅。好啊，嗱咁啊今次咧嘅比賽咧。選出嘅 MVP 咧就嗱又係非佢莫屬啦，就係尹景純啦，因為確實都真係別問我是誰呢隻歌佢唱得十分之好啊，咁啊連阿 B 哥哥都真係覺得即係真係要俾佢啦呢個 MVP。而嚟到第二回合完咗之後咧，嗱今次咧最低分嘅咧就係87分嘅鄭家星啦。咁之後仲有邊一位又係比較低分啲嘅咧？就係阿游淑晴啦。跟住就係89分嘅就有許美琪啦。跟住有蔡蜜哲啦。咁同埋咧就阿陳玉培嘅。咁嗱，但係咧夾埋如果累積埋第一個回合嘅分咧，其實而家最低分嘅嗰3位咧，就應該而家係仍然咧都係周志康係暫時係最低分。咁跟住咧就到陳玉培啦，同埋咧嗱今次第二回合咧就變咗另外一位低分嘅就係鄭家星啦。因為上一次咧就仲豪低分啲啊，今次仲豪嘅表現咧，因為就比較好啲咁所以咧佢個分數就比較高啲。咁而家變咗咧嗱累積嘅嚟到第二回咧最低分嘅咧暫時就係周志康啦、陳玉培咧同埋鄭家星嘅。